跟住所以我哋咧就諗咗一個方法係最直接地，你揾手，你揾身體，你就可以經驗到嘅一啲嘅感官出嚟。咁所以先會做咗一件即係好似唔需要用 video 啊，唔需要用任何即係電子嘅嘢嘅去諗。而有一樣嘢我估做現代藝術係真係要做到出嚟先知嘅咧，就係因為我哋好想觀眾參與。咁琴日開幕之前有一個好得意嘅嘢留意到，就係唔睇開視覺藝術展覽嘅朋友咧，係即係隔離屋嗰啲咧，嗰啲譬如錢進進啊過嚟，佢哋會係試勻晒所有方法嚟到去令到佢發唔同嘅聲音。咁反而係真係 opening 嘅朋友就會好小心咁去睇下，好似思考咗一次，究竟去聯想一次佢會發生咩聲，咁先至會試，或者結果都係唔試嘅。咁呢個嘢好得意咯嚇因為今日又會有好唔同嘅觀眾，我哋平時都未必會喺呢度見到嘅觀眾，希望你哋第時會嚟多啲啦。咁就睇下你哋又會點樣去所謂我哋成日強調經驗即一個作品嚇，尤其是我哋今次都，我覺得經驗嗰樣嘢幾緊要，即係唔係純粹放觀賞嗰種作品係真係參與嘅，唔係話掂下驚佢爛嗰啲係唔驚。我自己帶咗3個劇嚟，即係因為個劇本身都係木啦，我想睇下木敲嘅聲音同埋本身木個聲好聽。其實未諗劇之前，我有諗過係帶3嚿唔同嘅磚頭嚟，睇下有冇人係敢去抌爛佢，咁樣係作爛啲箱咁。我估嗰樣嘢係得意嘅嚇，嗰個挑戰係有趣。我記得你話用整啲沙紙俾觀眾喺度佢之類係啊，即係佢諗嘅方法咧係有少少破壞性，好似磨完咗之後咧啲毛先俾你磨爛。即係譬如我自己係做手作仔嘅，即係我叫做雕塑啦，但係我成日都覺得我係做手作仔嘅。咁所以咧我同埋我係中意做啲波類嘅嘢，即係無論係即係呢啲橡筋波啊、衫嗰啲波啊，或者啲波子嗰啲波。咁都嘗試咧，係用啲手作仔嘅方法咧，去回應翻呢一個即係叫做好似好大型嘅製作。因為講真，我哋3個咧都唔叻做呢啲咁大型嘅嘢嘅，即係我哋呢個都係請槍嘅，即係揾人幫手去做。即係我哋設計完咗之後，揾人幫手去做。去到最後咧，我哋係覺得又唔得咁樣，即係我哋係覺得我哋係想做啲嘢嘅，都係手痕。咁所以咧就會做一啲嘅細嘅工具仔去回應翻呢件大嘅嘢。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就好得意，就係講翻嗰種即係講翻嗰種你日常你都可能會有一啲嘢係帶翻入嚟嘅。即係我唔知即係見咗我哋有呢啲劇啊，有呢啲衫啊、波啊嗰啲嘢之後咧即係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喺度諗啊，其實我都可能有啲嘢喺呢度可以去玩。咁嗰樣嘢就係另外嘅加入喺呢一件作品入面。咁我就會覺得嗰樣嘢會令到成件嘢係豐富。